次同陳奕迅彈一隻歌咧，我需要將個吉他嘅 tuning 係變咗唔係平時咁嘅。咁彈完嗰隻歌之後咧，因為佢有時有啲 standby song 㗎，咁其實好多晚佢都唔唱嗰一隻㗎。咁突然間嗰晚佢就唱喎，咁我就突然間要即刻好快咁將個吉他 tune 咗另外一個 tuning。咁但係唱完嗰隻歌，佢又駁下一隻歌咧。又係另一個咁樣。係啦，咁因為原本佢冇好多時都唔唱，我轉咗嗰個㗎嘛。咁去翻下一隻嗰陣時，我又唔記得，喂，同埋唔夠時間啊，轉翻去正常個 tuning，咁啊衰咗咯。跟住 Eason 喺上邊吊住喺度唱，跟住佢話不如由頭唱過啦，咁因為都未 tune 好，咁我就即係成萬人睇住我 tune 咗，都幾得意。但係冇 hard feelings 㗎嘛？冇。有冇啲真係好正？哇！你覺得個 concert 你參與咗，或者你自己超水準地即係 perform 到？有㗎，有一次同謝霆鋒都係喺日本喺福岡，咁就嗰次係 Play 嘅日本嗰隊樂隊，佢喺亞洲唔同嘅地方咧都選一個 artist 去表演嘅。咁就香港揀咗謝霆鋒啦，我嗰陣時仲係同佢彈緊嘅，咁去到又係 outdoor 嘅。點解正咧？因為嗰次有成10萬人啦。現場嘅觀眾喺度，咁台跟住你睇到後邊10萬人啦，10萬人之後咧係一個無盡嘅大海嚟，and then 有一個日落遠 under， 跟住有一架好遠你係望到一個嗰啲 container 即係啲貨運嘅船，好慢咁由呢個右邊慢慢咁去呢個左邊咁，慢慢地咁你直接都見唔到佢，咁但係你睇彈緊嘢。嗰下正咯，明白。三藩市咁啊好近啦！我嗰次唱和音啊，所以隻手好得閒添。咁喺前面啦，跟住有幾個我諗係竹星嘅女士嘅，咁啊身材非常之好嘅聽下佢係好似 flash dance 咁啦，見人一打你拎出嚟掟佢俾你。拎個咩啊？拎個咩女士先有嘅嘢啦，係咁樣咯，幾個一齊拎到嘅哇3個飛埋去咁，飛埋去劉德華嗰度。係掟唔到啦，當然，但係佢哋都好近啊，掟到上台㗎。哇嗨到咁樣。係啊。講下你唔同嘅人合作嗰個 chemistry 啊，或者嗰個感覺啊。好啊，我講妹姐啊。好啊。點解要講呢個咧？因為我就係最初入行嗰陣時。我係跟阿倫永亮做，即係我做 PA 啦，咁佢有監製啦，咁就我係 PA 嘅身份就當然即係公司叫派咗我去跟佢啦，咁跟呢個 project 啦咁佢嗰陣時係做緊妹姐噶嘛，咁佢係最紅嗰陣時嘅，咁基本上佢入嚟錄音室應該唔會知道我有我啲人存在嘅其實，因為太卑微啦我，明白。咁好啦，過咗個階段啦。咁阿妹喺我係好有幸，我覺得做到佢係香港尾二個 show， 都係紅館嘅 show 嚟嘅。咁之後我哋仲去咗走過好多地方。咁嗰陣時佢直情係變晒，我覺得個人。佢同周圍啲人啲 band 啊，全部係玩到好埋，主動同你講笑，成個人輕鬆晒㗎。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，佢係嗰時已經知道有病㗎啦。我啱想講。人哋唔知，佢應該知，但係佢反而可以用呢個態度去面對呢樣嘢咧，我好佩服佢咯。可能就係因為佢知，就係更加珍惜。係，但係你唔係個個人有咁嘅能力去 positively 面對呢樣嘢㗎嘛。係啊，同埋有一樣嘢係好好笑嘅，講翻又好笑做 show， 就係發生妹姐嘅 show 咯。咁我彈吉他啦，嗰次做 show 有乜好玩咧？Toronto 一個Niagara Falls 佢有一個叫 Junior Hockey Ground 嘅地方，啲人打 hockey 嘅，咁喺度做 show，咁啊喺我後邊咧係上邊一個好大嘅旗嘅，一支好大，我吊咗喺半空，有幾支咁啊彈支旗甩出嚟，跟住由頭到尾將我成個人甩住，冚住你。我聽到後邊啲和音笑到結結聲，跟住其實我喺入邊都笑緊嘅，我自己都覺得好笑，成日甩住。咁但係咧話俾你聽，我係堅持彈緊嘅，仲要將個歌彈到尾，跟住啲 dancer 先走過嚟咧，好靚咁掌埋幫我，企咗支旗做，哇嗰下好正咯，係啊，全場都應該有反應。梗有啦，後邊笑到面黃我知道。
咁你頭先話 Chris Babida 你最 respect 嘅 band leader。哦，點解？點解啊？我覺得佢首先好有料先咯，第一件事，同埋佢亦都係好 discipline 嘅呢樣，佢係好準時嘅呢樣嘢，我中意嘅。因為好多人唔準時嘅呢行其實。其實好多。但係佢係非常之守時嘅人嚟嘅。同埋佢係咁就係咁。其實我之前有一個經驗喺廣州錄音。我之前同佢做嘢嘅經驗就係一個 chorus 嘅啫，一直都。咁我諗大約1年都未夠1年前嘅，喺廣州有機會同佢合作 as 一個 guitarist 啦。嗰陣時我係第一次同佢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未彈之前，我估唔到自己有咁嘅反應㗎。我真係驚到手出汗。因為佢個人係有時會幾嚴肅㗎。如果以前有啲咩 musician 練歌遲到啊，佢真係鬧死佢啦。咁但係嗰次我冇遲到，冇咩㗎。但係呢個人有一種威嚴，我覺得。我估唔到自己會驚到咁㗎，錄之前。咁但係一錄起上嚟真係彈起上嚟就冇嘢咯，就。